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第5集嘅你問你答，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Kiri 啊。今日我哋邀請到喺港大理學院教授物理同埋科普嘅助理講師黎永滔博士做我哋嘅嘉賓。黎博士你好啊 Hello 你好。博士啊，最近呢，我追咗套劇叫《三體》啊，當中咧提到一啲關於量子嘅科技，其實咧我唔係好明嘅啫。成日聽到人哋講咩量子力學啊、量子電腦啊，到底量子係啲咩粒子嚟嘅咧？ Kilo 其實量子咧就唔係粒子嚟嘅，好多人都有咁嘅誤解。係嘅咩？係，等我解釋俾你聽啦。量子咧其實係用嚟描述物理量，例如能量嘅狀態。咁呢啲能量咧用量子形式存在嘅咧，咁佢係點啊？佢唔係連續嘅喎，佢增加同減少都唔係連續㗎。譬如話，好似入油咁樣，你入10 lit 落去，咁平時你用架車嘅時候，咁咪逐秒咁樣少啊。咁但係喺量子世界，如果你入油會點啊？10秒突然間就變咗9秒，跟住就變咗8秒咁樣去啦。咁咧呢個特性咧就係一個量子好特別嘅特性，就係佢唔連續嘅，係啦。好似有啲抽象喎，都唔係平時嗰啲能量嚟嘅，真係關我哋事嘅咩？梗係關啦，點會唔關啊？嗱，我哋睇嘢咧就唔可以淨係睇平時日常生活見到嘅嘢嘅。嗱，我哋平時日常生活見到嘅好多事情都係用牛頓力學嚟解釋啦。咁但係其實去到一啲好細嘅嘢，譬如去到原子嘅世界入邊，牛頓力學就唔得噶啦，就解釋唔到啊，就爛咗，就玩完。咁點解咧？咁咧就需要用量子力學去解釋啦。點解我哋要理埋啲咁細粒嘅嘢啊？咁細都睇唔到㗎啦，咪當佢唔存在咯。係 Q 咁啊諗咧就唔啱啦。其實咧，我哋呢個世界就有啲細小嘅粒子組成。咁你要了解佢點樣組成，咁就需要用到量子力學去理解啦。更加有趣嘅係咧，呢啲細小粒子攆埋一齊嘅時候，會組成一啲喺宏觀世界都會見到嘅量子力學先解釋到嘅現象喎。嗱，譬如話咧，我哋日常生活成日用到嘅磁石啊，佢哋嘅磁性係其實係由於入邊嘅電子嘅量子特性而產生嘅，咁我哋需要量子力學去解釋啦。博士啊，咁除咗非連續傳遞之外，量子仲有啲咩特性㗎？喺呢個時候咧，咁我就想請Kiri 阿媽嚟幫手解釋下喎。吓？佢點幫啊Kiri，我哋俾啲想像力先。假設咧，你一腳企喺屋企門口，喺未打喺屋企門口之前咧，你就估下你阿媽會唔會喺屋企咧？佢梗係唔係啦，呢個時候佢去咗買餸㗎，多數會買啲蛋撻俾我今晚返屋企做飯前點心㗎，我唔可以空肚食飯㗎。OK， 得㗎，明㗎。我哋教翻量子先。喺宏觀世界入邊咧，嗱，即係平時日常生活啦。咁伯母一係就喺屋企，一係就唔喺屋企，咁啊得其中一個可能性嘅啫。咁未開門之前咧，咁呢個已經發生咗決定咗㗎啦，係咪先？ Tell me something I don't know。依家年輕人真係冇乜耐性，俾耐性嗱，我而家解釋俾你聽啦，聽住啦。假設咧 Q 阿媽唔喺屋企，呢個問題放喺量子世界入邊，咁會發生咩事咧？呢個時候，如果你一日唔打開道門，屋企入邊可以有伯母喺度，又可以冇伯母喺度，兩個可能性都同時存在，各自有各自嘅機會率。咩啊？你講咩啊？我聽緊啲咩啊？即係咧，一日你未打屋企門口嗱，伯母喺唔喺屋企？呢個答案咧就可以係60% 喺屋企，同埋40% 唔喺屋企。即係未有定案，咁呢個現象咧，我哋就叫疊加態，咁即係將咗所有可能性疊加埋一齊咁解。咁但係咧，如果 Q 你一打開道門去睇阿媽係唔喺度嗰刻咧，咁你就會決定咗伯母喺唔喺度啦。咁量子力學上呢個情況咧就叫塌縮 collapse， 所有疊加埋一齊嘅其他可能性咧都會全部消失，得翻一個明確嘅答案。博士啊，呢個科學節目嚟㗎，但係你好似講鬼故咁嘅，好驚啊！你個白羊仔生人生突，冷靜啲先，我真係講科學嘅，你俾我解釋下先。嗱，我試下再簡單啲咁講，我用敖式鐘嚟解釋你。
嗱，平時我哋熬骰盅熬完之後就放喺度唔掀開佢，跟住就俾大家，大家估下裏面幾多點啦，咁樣噶嘛。咁但係未揭盅嘅時候，入邊嘅點數係定咗噶嘛，你揭唔揭都係咁多噶啦。但係如果喺量子世界就唔係咁啦，你一唔揭咧，裏邊嘅點數係未定嘅，直至去揭開觀察佢係幾多點嘅數嘅時候，你先至會決定到佢裏邊係幾多點數。好似明多少少嘅，但係個感覺真係好虛幻咯，話明又唔係，話唔明又唔係。量子力學咧，我自己都覺得的確係幾詭異嘅。我第一次聽都覺得係，所以我都明白，如果未聽過人咧，都幾難接受嘅。不過量子力學其實經歷咗過去近100年，好多科學家用實驗啊，用數學反覆驗證，通過咗無數咁多嘅考驗，得出嚟結果。嗱，頭先講啲嘢真係好虛幻嘅，係一啲好虛幻嘅概念嚟聽落去，但係全部都係真實存在，唔係我作出嚟㗎，所以你要信我啦，唔係我呃你嘅。咁當然啦，依家唔係好明咧，都唔緊要。嗱，你試下記住呢個概念先，就係量子真正嘅狀態咧，係要觀察咗之後咧先會定落嚟嘅。觀察之前咧係未確定嘅。咁你記住點之後，慢慢再消化下，再理解下。咁博士啊，呢啲咁詭異嘅量子咧，可以點樣喺日常生活中應用到㗎？日常生活咧間接少少其實都幾多嘅。譬如話了解材料嘅特性啊，同埋啲化學反應咧，都需要好多量子力學概念去解釋嘅。例如啦，我哋依家成日用嘅電子產品啦，譬如電腦啊、電話啊等等啊，入邊用嘅半導體點樣嚟嘅咧？其實就係因為量子力學所帶嚟嘅新知識而發現嘅。係啦，咁至於直接嘅應用咧，其實就依家就比較少嘅。比較出名咧有一個就係上年攞咗諾貝爾化學獎嘅 quantum quartz 量子點啦。另外一樣嘢咧，20-30年之後咧，可能我哋都用到喎，就叫量子電腦。Q 啊，我想問你個問題，你知唔知傳統電腦係點樣運作先？係用二進制班餘制式㗎嘛，即係0同埋1咯，係咪啊？竟然答得冇錯喎！傳統電腦就係用二進制，所有嘅資料都係用0同埋1嚟進行儲存同埋處理嘅。每個0同1就係 bits 啦。咁電腦咧就係通過處理大量嘅 bits 嚟進行計算嘅。咁量子電腦又有乜嘢唔同咧？量子電腦用咧就唔係 bits 啦。今次咧佢係用樣嘢叫量子位元，有量子啊。咁英文咧就叫 qubit。咁 qubit 係咩咧？咁 qubit 其實咧同 bit 咧就好似，不過咧佢有啲唔同，就係佢可以同時有0同埋1嘅狀態，就好似我哋之前講疊加態咁啦。即係咁，量子電腦可以一次過處理更多資料咯喎。醒喎 Q 因為 qubit 咧可以同時處理1同埋0啦，咁所以量子電腦就可以同時處理好多重嘅計算啦。傳統電腦咧每次只可以處理一個 bit 嘅狀態啦，咁而量子電腦咧可以處理好多個疊加態喎，咁佢嘅計算能力咧就大大提升啦。咁樣好似好犀利喎！咁量子電腦仲可以幫我哋計啲咩㗎？量子電腦喺某啲領域咧就非常之有用，譬如咧破解密碼、預測氣候啊，又或者係模擬分子結構等等咧，都非常之厲害嘅。尤其是破解密碼方面非常之犀利。量子電腦咧，佢可以用幾分鐘就會破解到依家你要揾超級電腦計咧，都要計成幾千年先破解到嘅密碼。哇！量子電腦真係好犀利啊！但係點解我哋唔係已經用緊嘅？其實咧量子電腦咧，其實仲係發展階段嘅。雖然咧近呢10幾年咧個發展非常之快，好多大型嘅科技公司咧都有投資研究啊。不過咧要解決嘅技術難題咧仲係好多好多嘅。譬如話點樣維持一個 qubit 嘅穩定性啦，又譬如話點樣增加 qubit同時運算嘅數量咧，都係依家目前研究嘅重點。明白啦，原來仲有咁多嘢要克服嘅。Q 量子咧仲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喎，就叫量子糾纏。如果研發成功咧，無論人幾遠都好，都可以高速傳輸資訊。好似你而家追緊嗰套三體咁樣講嗰啲嘢。你係咪指啲外星人用智子同地球溝通嗰 part 啊？係啦，佢哋咧
就係用一啲咁特別嘅粒子，無論佢離幾遠都好，佢都可以做到瞬間傳遞信息。咁呢個咧其實就利用咗量子糾纏嘅概念。當兩粒粒子發生糾纏嘅時候咧，無論相隔幾遠都好，其中一粒狀態發生改變，另一粒都會同時即時作出相應嘅改變，就好似佢哋同步咗咁樣。咁神奇，即係無論幾遠都好，都係即時傳送到喎。理論上係咁樣嘅。喺量子糾纏嘅世界，兩粒子之間嘅聯繫係瞬間嘅，但係現實中咧，我哋仲未能夠完全控制到呢個現象。咁樣想做到三體咁入邊嗰個技術咧，就需要仲好長嘅時間。原來量子有咁多用途嘅，今日真係要多謝黎博士嘅分享，加深咗我對量子嘅了解啊！希望量子嘅發展再快啲，到時我去太空旅行咧，就可以即刻 send message 返屋企俾媽咪啦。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